開車開車。哇，好嘢好嘢，上車上車。你上先。唔該曬。開飛人模式。撐入去啊你撐入去啊。係。俾我 set 我機先，俾我叫踢啊你。坐一坐，坐咗。你唔坐嘅？去影埋後邊啊！係咯。終於890冇出車聽講。係啊，有死咗啦890。應該封緊。係。我不用覺得兒子發現打車回去做個情況。哦。我夠飛人。3S。飛哇！黐線，有隻蚊喎大佬。嚇？邊度？飛行模式搞掂。1A 有冇有 AED 啊？有兩架今日。魚蛋頭會出現喎。 BC 685同嗰架咩唔知咩3410。記唔記得上次6300啊6300咪係啊，我哋3人一齊咯，630啊嘛。係啊。冇嘢啦，啲香片。咩？哇！會唔會有boot tag？有冇 boot tag？有冇boot tag借俾佢啊？個車牌漏咗喺手。哇！咁樣出嘅。好熱啊！係，最熱就點睇下？冇紙巾，喺度頂住。個冷氣機咁嘟嘅，好熱啊大佬！散石，即係都要幾百。直達動感號。魚蛋頭會出現。死啦！哇！大公仔出街啊！殺慣咗啊！點解？睇下先。你打呢個扶手呢度咁咪唔係我唔知。好似會跌過，但係唔知啦。做乜嘢？大啲。算唔咁樣擺？國泰卡片。今日中晝食咗，翻屋企先到㗎嘛。係中晝食啊，又係中晝。食麥當勞 KFC。有 KFC 咩？中晝唔係有 KFC 咩？有喎。唔驚喎大佬，你話中晝冇 KFC 唔好嚇人。會遇到魚蛋頭。咁多啲啲啊！咩嚟？邊個？得。飯店。Captain Train。4條板啊，亂八八。去沙田市中心而家爆粗。痕跡不允許爆粗。唔好俾個成兩個成隻會有啊！謝廣憲、謝偉邦，小心啲。我會小心㗎啦，危險人物一等。梗係成日都光魚蛋頭。你
訂閱人數正在下跌當中，578秒。恭喜晒佢！ P1唔係喎，你630嗰條片拍錯人喎，你拍300唔係6300，即係你之前同我個788嗰個，你好似拍錯人喎。我唔係啊，我改咗名啊。你有影㗎嘛？你？那毕竟可以拍片子。下一站係美圖樓。哦，附近有人。哦， The next stop is Maytown House。唔係，你係咪識呢個人？下一站係美我都識佢圖樓。之前630已經識㗎。請緊握扶手。1號嘅 handrail。請前握扶手。塔仔。自洗㗎。係啊，自己仔。做咩？睇下呢張。立夫。乜料嘅跌機嚟？我要舉報呢架車唔安全。唔夠啊！誠意香機係第2名。教香機咯。擺到啲裝飾物喺度啊！啊！ 3、4。請記我話靠都唔得拍出嚟，我已經口乾到爆，有點傷。其實我有 KB One 個手嗰個即係卡仔嗰個點辦？請緊握扶手。1號嘅 handrail。請前握扶手。我跌咗啲乜嚟？就嚟到沙士。魚蛋頭，咩魚蛋頭啊？魚蛋頭而家唔會飛人機㗎啦。魚蛋頭個鎖嘅。
出名多人影相係咯。唔係呢個喎。係哇！咩啊識唔識揸車㗎？係 P 又牌。哇！又哇嚟第二轉唔係啊咯你。我之前464咧都有個女司機，佢就唔識咧點樣向前嗰隻架車就係咁喺度褪後咁啊撞。你覺得佢會唔會重得啊？會。哇！咁落車啊！我真係服咗。哇！我懷疑佢嘅牌買翻。入站後及車廂內嚴禁飲食。哇！有冇見到魚蛋頭？幫我啊！我唔想嘅。見到請問佢架269D係咪到？見到佢都唔使驚嘅。哇！到有人，車又唔排除有。冇魚蛋頭，冇魚蛋頭。因為人哋都唔貼架車，因為呢個車。係啊，魚蛋頭如果插尖啊，真係蝦到人街啊！哼，Hello 人家。呢部車經咩隧道啊？大老山，大老山隧道。魚蛋頭喺邊啊？好難喎！魚蛋頭喺邊啊？大老山好難。我諗啲人應該聰明得滯，應該唔選擇口渴到爆啦！而家終於飲得水。巴士。哇！依個衝馬路俾阿叔捉啊！小心。依個係咪？依個呢個梗係啦，攞住部相機度影。魚蛋頭啊！阿大佬，點解同嗰個人一樣？邊個人一樣？再搭798咧，就係擺二度行798啊！我隔離咪即嗰個人呢個係咪88K 啊？ 88K。咪佢咪88K 啊？好似聽講話88K 都會經常呢度影車喎。依個頻道啊！喂，即係上次我哋波羅文嗰條友仔咧88K 嘛。咪依個人啊？係咪依個人啊？我唔肯定係咪佢啊？唔知。你遮住啦，你遮住。見到魚蛋頭。唔係嗰個大老山點樣？送多一個，一送一啊！ A E 啲人鬧交啊！呢啲人鬧交，乜？關我哋咩事啊？哇！點都坐唔到車頭魚蛋頭。咁啊 AT3X 你覺得魚蛋頭會唔會爭？我係爭位啊！ 88K 啊！又送多一送一啊！哇！係傻啊！得去大老山，喂！哇！咩料啊？魚蛋頭，嚇魚蛋頭？魚蛋頭係同類。哦，魚蛋頭。甩條啦，隻抽啊！廢啦，仲有北膠。喂，轉頭會唔會真係有個魚蛋頭同佢有重？唔知呢部車會唔會跳1A 啊啲？應該會跳。得唔得？ A 我就搭過啦，你哋搭啦，你中意搭就搭，我食嘢先咪食，影完之後。食花生。放飯我要，唔放飯我死啊！大老山又有差佬。喂，大老山冇差佬，唔係啱啱大圍站咪有？大圍站有差。係啊，應該知嘅。我諗架警車走咗呢個大老山。唔係，我其中一架走咗，因為有兩架，一架仲喺嗰個手感。天邊歌。清遠歌。清。哇！哇！屌你老母！哇！乜料呀？喂，唔好搞啦 ，Tesla 車主。Tesla 廢嘅。垃圾發電車。屌你老母！我真係我 Tesla 笑死人！個司機又鬧佢啊！乜妖嘢啊！搞笑嘢啊！就係個 Tesla 司機。
我諗條片香。我哋未香啫嘛，我做咩錄？小米定 Android 係咪 Android 機嚟㗎啊？ ？Android 機嚟㗎。咁閃嘅你嗰個，乜咁閃啊？好閃啊個牌。唔係啊，係正常，因為我個牌都佢牌買翻嚟個 Tesla 司機。唔係啊，係二手牌。第二個亂 cut 線嘅人，係啊，勁。係啊，佢人妻熟。呢條片好多精華。你講。好彩冇香機。又跌啦，跌啦，點解有跌機啊？咁中意跌㗎？哇！呢個位有啲似大陸少少小貓位喎。 Yes。唔係，但唔係攞3位有啲似嘅。嗰個都係有啲。我跌機跌咗2次喎，唔好再搞我。你啲煲貼晒，貼死㗎。快呢個位可以170喎。喂170、5218有冇做過嚟咧？冇做5218，你講嘅係邊架蛋。嚇？170。係啊， ？5218唔係做緊 B 版咩而家佢做170啊， ？170，即係呢個翻大圍咁咪。唔好再同我香機啦，我唔想死啊！你哋覺得呢程車會唔會炒車？會，絕對會下一個可能。會就有咯先。江背街休憩花園。80X 啊，唔使啊，唔得。唔得喎，不過靚車嚟嘅呢唔係我 RV 咁少人個，㗎。靚紅靚紅， 6882，如果企嗰度影，你明啊？咩？會掹出嚟嘅。唔可以，咩？唔係佢應該係保護嗰啲，因為呢個之前崩咗之後扭入去， 580經呢度咩？驚啊！我而家先知。 200米程，我咪得罪咗你哋嘅魚蛋頭。魚蛋頭梗係得罪咗我哋啦，你唔知啫嘛？埋翻啲炒落部鐵甲度，唔係話炒落個鐵架度冇嘢，兩敗區。咁有排翻屋企喎我哋。作出強。我哋唔單止有排翻屋企，我哋仲要入醫院。呢度附近咪有威爾斯咯？ Yes。咩料？邊度？甩肥，邊個影相？有人影咩？唔係咁你點解佢椰料？都冇。有人影相，我拎個書包遮住，俾我拍翻嚟。呢個啲地方都冇。係準備啦，實有唔緊。唉，幾多次機 set 到底要？唔好再跌機啊！你做咩啊？我先搞你部機。嚇？嚇？冇轉車站喎。大老山水道轉塘站。哎，放我啊！有冇卡？係啊。我要向呢個補站。得第9個站爆晒。但啲人街得好快啊！又可以影鐵甲，又可以影直8號喎。應該係啊，大老山
站呢就行 C 牌。哦，呢度咪係嗰巴車廠嗰邊咯。呢頭巴車廠，沙廠沙廠好似唔喺呢度，你要再有大部分廠同上水分廠打沙廠。青衣個廠係咪屬於泥嘅？青衣行青衣咪泥廠咯。沙田廠都屬於。其實我唔中意紅揀啊，覺得紅揀好廢嘅。我冇咩力㗎嘛，有啲冇力，有啲有力。仲要唔係 ZF 紅蛋唔會有 CF 嘅本身。如果紅揀有 ZF 就好。其實我都呢次先係第一次見直打。通常波夫啊，唔係紅蛋都有 CF，但係好少咯。有啲係我唔知啊，唔記得咗邊個。唔係有可能拆鬼咗九巴嗰啲 CF，嗰度又拆鬼咗 CF 咯，換咗做波夫。啲人環境咧，大佬仔。呢都有。咁天橋嗰度咧，天橋或者係電車站。天橋幾年嘅？咁快就嚟到大老山㗎啦。冇天橋冇㗎。冇人你睇下轉車站有咩啊？請問呢啲係咩牌牌證？嚇？ 74。哎，有果然有。邊度？呢度揸機嗰條你遮住自己嘅。 74 X 遮住咗， KK 車。遮住咗啦！呢條友。GD 冇人衝上馬路唔係因為係咪有阿蛇啊？阿 Sir。阿蛇啊？喎。有咩？唔係啊，因為啱啱先俾個警車駛咗出嚟。有。嗯。好嘢。頂閘絕對頂。雙層都冇位。雙層二有空雙層位，隔離一個隔離。雙層二冇空位。有80 X 好悶啊！唔係 RN620啊，九廠，咪沙廠。行89多啊。唔係6520咩620啊，620純牌。 620？620咦，九巴車長。大耳機。我600嚟，仲需要28分鐘嘅無所謂。 600有600。 601就20分鐘。 673 27分鐘，26。有病。班次好貼㗎嘛，呢啲好密㗎班次。跳307就密啊。如果按一呢度 AED 我一定會上。唔係有夠。如果下班係嘅話，我就上。唔係你睇運氣靠運氣。仲有單位。有啊。我九巴層有咩？冇人拍下層。有九巴之友。你拍下層。佢話冇人拍下層。嚇？下層點拍啊，大佬？司機唔俾啦。咩點知啊？必定。使唔使學？我都。到而家仲未炒之內呢啲。玩過山車啊！聲。時光倒流。呢個真係快㗎，係。喂，啱出去總站拍手啊！嚇？啱出去總站拍手。點喎？明啊！出去總站拍手。嚇？過嚟睇下。去總站拍手。得啦。太開
山公園狗嚟，因為會中意貓，咩貓？因為會中意隻貓。咩狗嚟㗎？你做咩鬧佢狗啊？本來就狗。呢兩隻狗出出馬路。今次88咁快嘅，半個鐘出到嚟喎，冇塞車喎今次。好攰。哇！144啊！喂，就嚟退喎，聽講。就嚟退啦，或者你已經。7月退啦。咪先，對面嗰係咪鐵甲定係 MMC。以為鐵甲。如果518行 E22，你都要問追啊！哇！頂，人哋九蛙行 A22冇嘢喎。所以成日車冇咁長。司機嗰個有差佬喎。逆線行駛啊，係咪啊？哇！鐵騎啊，鐵騎差。玩咩啊？玩訓練磚啊！喂，兩個差。哇！捉邊個啊？捉我啊！頭啊！車站。喂！逆線啊！你中意？我落咗打位打完。要唔要攞劈蛋糕平嘅的士？好冇力咯，上呢個車咯。唔係，呢架車冇咩。好慢啊，上車。係啊，的士。又嚟吸我哋啊！的士同 Tesla 係冇轉。呢架車呢個小路寶嚟嘅，豐田咩唔知乜鳩嘅嘢。應該 comfort 唔晒。後日賣俾你得㗎。咁冇力嘅呢部車後日賣俾你得㗎。冇辦法啦。冇力啊，大佬！沙田市得5個人。啱啦喎。唔係4個咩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哋如果一出嚟就行。呢個位竟然冇人影喎，天橋去你嗰度啦。冇啊冇啊！喂 ，Benz。揾唔到，呢個係 Benz。我睇錯咗。賣俾你啊！寶馬嚟啊，寶馬。我睇錯咗。馬寶，孖寶。啊唔係，孖寶男。賣俾你啊！馬寶啦。阿波布3咩？如果3M 因為派如果佢落派7500，要兜好大個車。成班好似冇九巴嘅牌。除非你入地頭。聽講我城巴嘅零件俾個九巴用。係咩？係啊。行咩啊？之前有我見有人影到個金蛋啊嘛，然後佢呢度咧係紫色嘅。哦，我聽過。我翻咗屋企先，我買屋企。城巴件。城巴九巴跨公司特。係。而家好少出現跨公司特啊，我覺得。除咗九巴跨龍王之外，好啦。拜拜。
個 AVW 寫出嚟。 AVBW 其實 AVBW 唔算綠蛋啊咩啊？ ，AVBW 唔算綠蛋，豬柳蛋，唔叫綠蛋。但係都綠牌㗎。唔係有哥爸嗰啲叫夜晶蛋。同埋打爆啦部車。我車未死19行呢度㗎， ，19行啦，我而家先知啊咁。下本，我諗咗19係咩？如果派比亞迪咧，爆炸！比亞迪垃圾嘢嚟嘅都唔好搭嘅。除咗Y9R，因為 K9R 嚟嘅，唔係 Y9R。啲人咪12.8米大型動物園咩12.8米？係嚟㗎。哦係啊。咩黑？19 EV 喂，好醜啊呢部車！我上次咪咧，新出牌新車牌嚟我知喎。之前，喂個牌咁蒙嘅，我哋點睇落去咁好唔乾淨喎個牌。我懷疑係有雨水。拍過啦，呢架嘢有拍過 VC 牌啦，VC 我哋拍過。係咪 VC 啊？係啊，又係 VC 645。 685啊，咁耐都未入到站嘅。喂，個白色嘅個站呢度，呢個小巴站嚟。唔係啊，咁嗰個九巴嗰個。佢哋遊過出嚟啊嘛。 So ugly，九巴美學。九巴美術。九巴啲人有冇讀過試人嘅咧？唔知。冇。甚至九巴都唔知試係乜嘢嚟。嗰個水怪廣告好核突啊！ 6239我中意水怪，唔好咁樣講。做咩收咗佢啊？唔係唔想攞。點解啊？佢我驚佢跳樓啊！彈出車我就唔好。喂，整下層偷影人料兩唔係幾好，只要唔係幾好，我要反抗。偷拍人料兩，偷拍人哋個樣好好㗎。喂唔好偷影人料兩啊，好心。少人影，之前係咪已經做過88啊？之前做過啦，呢架嘢。覺得冇人影啊，唔係做過3次好似。唔係2次咩？三次兩次，啊3次喎。 2次。兩次咩？唔係2次嚇？咩？我睇錯車，我睇咗個咩？佢做咗下641、690，仲有621。應該係我睇錯車。 108、108，琴日。琴日。係啊。除非唔係咯。咩啊？係咪行咩啊？跟住行108喎，呢架車。冇行。唔係喎，有喎真係。有啊，邊個見到啊？得唔啊到？ pass 部。好多人報啊！你哋都唔知係咪假嘅，認真嘅要翻工。除非你現實親自去睇就知啦。咁你個 FPS 咁低，咩叫 FPS 啊？係啊，呢個講卡的機啊！嗰個唔係得機啊，嗰個係正常畫質。嚇？同位嚟嘅喎。咩路嚟嘅中間嗰條？應該係俾輕軌之後行，定唔知俾咩行？會啊！有輕軌喎。知啊！或者佢哋係起嗰第3條行車線。唔知輕軌首航係咪超多人去影啊？輕軌迷先去影啫，我又唔輕軌迷。咁樣喂， MMC 嘅 last day 有冇人影啊都冇。 ？AVBW 咧有，應該有少數。 ，ATEE 咧，有都有啦，實有啦。通金巴最後一部咧，有實有嘅。 TC3有最後一部唔巴一定有啦，冇係。喂有差嘅喎，可能全港第一部唔巴佢哋都有人去影嘅，因為 ATR 咧都有人係啊。炒樓點炒？炒樓都唔同線慘嘅。我
人咯。然後嗰個腰得牌嘅腰得牌蛋都有啦，有冇娃娃聲？唔係係 A B 得把聲。炒落去。你42有冇行鐵甲嗰啲？冇啊，C D 咗去咗43 B 啊！嚇！我睇咗3299。有咩？如果唔係晏啲可以影埋啲鐵甲。我啱先話馬車行307。係啊，我仲諗住影 K53S。發臭閪！下車。發臭閪！呢條路好型。哇！咁高好型啊！呢條路。哇！有跑車，走咗啦，白色嗰個跑車。冇人揼鐘。梗係冇啦。如果一 A 係 ATSE 有冇人影？冇，除非我影，因為我咩都影。我呢個 A 都影嘅。應該都有少數啲 ATS 嘅，一個咯。如果派一個行 A 嘅話，一定有。呢個係咪成日玩特色？係啊，上安特上，即係當自己。喂，如果派 PC 253就1 A 咧，就算佢轉咗寵物做1 A 大，雞蛋嚟嘅。係啊雞啊，不過退佢轉咗行。我天日諗住去影陽光巴士雞蛋。剩低兩個啊嘛，一部39死，一部553。唔係，哇！有偷工減料喎。不過我都唔知佢行咩路，唔知佢行咩路線。PB1或者 PB2咯，通常 PB 咩都會行少咯。 ？PB 2去邊㗎？我唔知大陸之內有啲城市。寵物嘅 B7RLE 都出埋嚟，原本真係封緊車嘛，寵物嘅 B7RLE。唔知 AVC Last Day 有冇人影咧？ AV 成係。應該有啊，因為佢用嘅唔可以 MC 載到好多人。單層載唔晒啦， AAUA 都撞唔到。你覺得 ASB 有冇人影嘅車啊 ASC 就有得載。 ？ASB 有冇人影咧？有都有。而家開始有人影啦。係啊。 ASU 退咗，開始關注呢啲啦都。金雞啊嘛，雞仔啊嘛。喂，聽講 PX355都就嚟拜拜啦。PX355。我上次係咪成班嗰個890？我上次拜拜。佢上次影咗嘅咩我就係影過930X。咁我哋影過789。 789。有啊。以為798。798點可能啦。係啊。之前9派過 AV894行918。哦。仲未退入嗰陣時啊嘛 ，DV 哇，好靚啊呢度！上咗仙境啊！安達臣。Anderson Road。如果巴士行呢條路上安達臣嘅話，正啊！自己啦，總之就哇！呢度好靚喎，真係好高喎。你第一次？係啊，我唔係啊，我常客嚟啊！我好少嚟呢度。我常客嚟都啊！係食港島影節。我九龍小船上，得你哋3個。呢度唔似130嗰邊啊， 130嗰度啊嘛，我 Roblox 嚟過啦咁樣。得你哋3個唔係九龍東小船，我係。我其實可以全港嘅小船。HY 嘅我。This is right, yes. 知邊知佢？我記得之前好似有人為咗珍惜 HY 整嘅遊戲嘅，係邊個講㗎？都唔知邊個講。係咪係132
呢啲行600喎，唔知道影唔影到。少咗啲香機又攞上邊都要少。 600嚟嘅， 600係啊600。香機啦呢度，唔係我之前企呢個位影到啦，呢個位。長鏡啊！我手機嚟㗎，邊有長鏡？我未買啊，未打算買。之後買。死影唔到啊！呢度影個車頭，香咗啊！實香啦！你呢部機有邊度買？絕版，咩絕版？絕版啊！我都買啊！好啊，都唔算舊啊呢部機其實。咪應該上網買，我上網買之後。二手網，嗱呢度影。其實我真係唔明呢個叫 E58 E3，唔可以叫 E58 MMC E3 啊，根本就唔似 E58。唔好叫佢 E58 EV 啦，叫佢做 E28 EV。單層做大死魚咯，So hard。EC9741。其實手機都係扮全啲嘅，唔得，不過要小米咯，小米或紅米都得，紅米應該渣啲咯。紅米唔算渣都勁。你睇咩型號13咯？咦？13小米10T㗎。誒，我猜到。打蛇8486。你哋幾耐冇見過女嘅巴士迷？好耐啊！女巴士佢住迷，喺我順利嗰度，我哋之前大家都見過。我對上一次見係2023年7月31號。係咪成日都騷擾車長？我2025啊，係咪成日都騷擾車長？個女巴士迷成日都騷擾車長。我見到一部 Hospital Flyer 啊 City Bike ，Hospital Flyer。煙快線。假如 Hospital Flyer 引入咗 E58，會唔會好多人影啊？救護。如果假如 Hospital Flyer 引入哇！咗，警察護送啊！哇！唔通真係啊？唔會啊，你行到快。我終於明白點解呢度放一個警察，佢都係嚟保護呢架有好多人，我村逐漸林虎咧，呢一區嘅呢一區條線咧就係呢條線下再下落咧升咗，非繁忙升到60幾嚟，60%。炒落去。有運輸署繼續減班級。喂，48好似唔取消喎，係啊， 48唔取消48。我影跟住。多謝南區居民反對。係啊，多謝啊，多謝啊，多謝。令我哋取消咗一個南區動物園啊！唔好可以去動物園啊嘛，我哋。動物園啊，上次你43咩去動物園冇位擺嘅，咩43咩？去啊，冇位擺機嘅，梗係啦，大把人。唔係我擺到最上面嗰個位咯。冇位喎，車頭我擺到，車頭啲人唔俾你擺啊嘛。佢哋幫我睇機啊嘛。教過時喎。過咗好耐啦，而家應該。嗰時咧係而家係 Sigma Boy 嗰啲通手唔係喎。唔係啊，而就係家 6 7我做3秒啊，6 7。唔好再講啦，好麻煩啊，過時啦。係喎，依家都未過時啦，仲有6 7。搭咗幾多單啊？第一程。哦，我大老山等咗9個字。你知唔知我講咧真係呢個詞咧真係好氣㗎，我覺得呢個詞真係。哇 ，Hello Tesla，個司機講咩啊？我都買過先。要唔要幫手簽到條？係啊，你掉翻轉帶啊嘛。乜你買？咩人㗎呢隻？官方 fan 級，即係真係 Candy fan 級嗰啲。個潮流，你做喂？你做咩？你
你識得刪咗條片去，咪識得收到條片咯。你偷影我兩，大圍有冇好多人？少特咯，少特。四個，然之後幾個出嚟嘅。你做咩偷影我兩？你你識得，你不如你識得我好刪。耐冇見過咁有禮貌嘅巴士迷。而家啲巴士咪全部講粗口喎。你而家識得刪咗條片去，你而家識得刪咗條片去咩啊？條友話我偷影佢喺下層，喂，之前咧 MP700嗱我偷影佢喺80M 4嗰日。咪偷影。你識得刪咗條片去，如果唔係我同爆老師講。我想講我頭先喺大老山見到沙蟲 A。嚇？係 TB 啊？係啊，估計我係。屌你個紅燈！哇！即刻爆咗。乜料事？佢係咪落車啊定係上車啊？落車。落車啊！上車係去將軍澳影793歐達臣。可以上去影793我上車嘅話。要轉彎轉頭。你做咩偷影我兩啊？條友啊！入房轉彎。你做咩偷？唔好唱直白啦！你刪咗條片去，你識得條友話我要刪咗條片。直白有冇版權啊？冇。即係可以用啦，係嘛？可唔可以調夠？可以。可以。你落車去，落車去。我屌你紅喂，燈！紅燈我屌啊！點會出去？喂，飛落去咯喎！飛車。哇！香上咯呢度啊！但係香咗上啦。哇！呢度啱咩角度？爽啊！爽！做咩？會唔會有人上去嗰度影？唉，夾行咩啊？本來10九啊！會唔會係上去到10九啊？呢個好斜嘅意思。唔係要睇下佢咩，小心你上落去嗰度。喂，有人影我嗰度，係咪其實長點解呢度？其實點解呢部呢個咩啊？直8號有人影，反而冇人影大口仔號？長期冇撻車咯，應該係。長期冇撻車，但係我見 AX 嗰部好似多啲。你識得係咪長刪？鏡嚟嗰個？乜長嘅？長鏡佬啊！你做咩嘅你偷？定係數碼機啊？你先睇呢個鐵甲做咩先？771又見到佢，係咪啱沙田嗰個啊？係啊！哎，我次次去觀塘都見到嗰部咩死人 RF 200。做咩？哇，好爽啊！踩地板度。你識得刪咗條片去，條友話我要識得刪咗條片。上手我明啦，差唔多到嘅啫。啊，同家290嘅。拎翻我邊先。你識得？我交邊個㗎？我啊，使唔使俾翻你啊？唔使唔使。哦，多謝你嘅靚靚 Jo Tag。多謝仆街。喂我你講咗話啊！你識得係刪？啊，係誒，嗰唔知我影唔影到93K 啊？影唔到。你識得刪咗條片去？唉，你唔好學古語打頭咁啊！係啊，你唔好學。同埋嗰個你學條街仔做乜嘢啊？ MP8 我自己700自己經啊！你同 MP786講，你唔好同我哋講。咪條友多南亞嘅人要我刪咗條片。有玩國際象棋嘅？冇。我有玩，我次次贏。我首先喐隻女王先，結果咧我女王大開殺戒，直接殺死，直接將殺咗咯。係啊，你點喐都冇用。我話做聽日出唔出你嚟？撩啊下層，唔好屌鳩啊！邊位啊？喂，咪撚嘈啊！乜要你啊？唔好鬧人得唔得？睇下冇鬧人啊！人哋 BB 唉，小心啊！小心電動車，費事有咩人好恐怖啊！喂，電動車有燒壞你個電機啊！你信唔信？你 Tesla 喎，屌佢先！哇！呢啲算唔算種族歧視啊？你做咩啊你？如果我哋喺度鬧 Tesla，算唔算種族歧視啊？唔算，算我哋前面嗰個 T 字路口唔係影到嘅，其實。影到，好核突咯但係好啊！好容易香咯，係啊呢度有11C，呢度290A。都冇嘢影嘅。 11C 個坑都11C。喂，11C 有冇如果鐵甲行11C好突嘅，因為11C咧從來冇試過用鐵
ATNU 玩11C 都少突啦。係上一次遲少派嗰個叫咩風筒？依度 M 啊，依度 N 34，暴力妹係啊啊，佢稱為。個大口仔行11C嘅，大口仔行都幾正。我都想。 但係口仔入邊有冇內飾？冇啊冇啊冇我睇過冇。入邊冇廣告，即係呢啲位。即係出電視有出。即係呢啲。好靚女啊！差唔多到啦。嗰個咪長鏡啊！啊？有真係喎，買咗去周邊喎，直情。你即刻刪。我反而覺得9954好啲啊，954。點解嘅？ 9954太少。香喎，佢香喎，你啲車係咪啊？咪有唔同廣告得，嗰個。佢影到影到。係啊。哇，靚！喂，長鏡影啊！我諗呢個長鏡都，如果呢架車俾 Tesla 嘅話，佢可能掉到 Tesla。有人影喺呢度。短相。哇！轉頭點解順利一路上到？咩啊？我要喺呢度放飯喎，直接放飯走入。在座各位都係打字嘅。ATENU 今日先講嘅。11C玩。11C你好。誒，佢話74X 買嘅。我睇呢個開場。你即刻唔係，係咪刪，揼嘢啊？佢唔開槍嘅揼嘢。你即刻刪，呢個廚仔嚟卜爛啲。唔係咁又唔係幾好，人哋呼好大發。你即刻刪咗。喂，條友話我要即刻刪咗條片。巴士唔知啊，車就好似話係撞。喂，你即刻刪咗條片。乜嘢嚟？喺度啊！呢部咩？唔使講。咩號嚟㗎呢部？P 字。呢部乜都唔得。 M 376松啊 376。 M 加號啊嘛。每封 M 加。有冇 AED 影咧？嗰部電話邊個？我有咩通知？唔係啊，新即係新嗰啲。你即係衝啊！衝去邊啊？衝去車頭影影相係喎，應該好睇喎。有。出得爛嘅，出得爛嘅。大家冷靜啲先。哇！合照，哇！最大口仔啊！大口仔。我坐呢部，一定要坐呢度。我要坐啊！我要坐。我要同司機講呢張凳係爛嘅，黐線。哇！你有病拍喺度，喺度。哇！耶！